大家好，我是思堂 DIY 的 Blocker， 今天想跟大家看看呢就是这部 Motor 时代在 Sensor 和 Apps 对硬件之间的配合是怎样的。为了方便起见呢，我首先呢就熄了灯先。为什么要熄灯呢？原因就是当我拿起部手机一看，在上面很明显见到一个标准的距离感应，但当个画面的通知显示熄了之后呢，你会发觉咦，上面有一个底下兩個 sensor 喺度閃緊噶噃，咁呢個 sensor 我哋做咩嘅呢？原來做一啲凌空感應嘅。嗱，例如而家呢個，打擺喺上面，嗱，佢呢個本來啊呢個資訊顯示咧就係應該係主動式佢叫出嚟嘅，而家咧我哋可以由我去叫佢叫出嚟啦，即係話唔個主動權喺我度啦。嗱，我擺擺上上面，佢出咗嚟啦。除咗呢個功能之外咧，佢仲有最出名嘅，梗係搖兩搖就出咗個攝影機啦。是不是我咪出翻去正常畫面先，然之後順便開埋燈。OK， 好，燈光開咗啦。嗱，其實 Moto 部機咧，今次咧都相當順暢嘅。咁頭先講過嗰個 sensor 嗰種咧，其實我哋可以喺 pull down menu 裏邊設定，喺咁多項裏邊咧，其中有一個咧叫做 Moto 嘅喺呢度。Moto 裏面有這個新的 Moto 其中一個叫智慧手勢。剛才那個通知顯示這個智慧手勢，我們開一下智慧手勢有幾個，看看第一個。這一個呢就是剛才我們做過的凌空叫回那個通知顯示出來，就是這一個了。還有第二個看投資，搖兩搖就出那個攝影機，是最方便的處理方法。還有一個的，原來咧，頭先嗰三個 sensor 咧，仲有功能就係呢一個啦。當有來電嗰陣時咧，只要你喺個畫面上面掃一掃，咁啊就會產生靜音噶啦。咁呢個都係靠頭先嗰三個 sensor 所做出嚟嘅效果。咁除咗啲 sensor， 當然啦，佢袋裏邊仲有好多其他嘅功能啦。咁其中咧，佢好多嘅硬件同本身嘅測試，其實有一個功能嘅，就係話嗰個 CQA test。以前嘅方法咧就係星井星井。二四八六井星井星，但而家佢癲咗啦，做唔翻出嚟啦。而家點樣做呢？唯一一個方法就係話由 boot 機開始，我哋首先熄咗部手機先。佢好快啊，就會將個手機熄咗。嗱，跟住我哋要做嘅咧就係話喺個我哋要做嗱，我擺近少少去睇翻。我哋要做嘅咧就係話撳住波輪下掣，然之後喺嗰個power 制度開機，它就會出了另外一個 menu 的了。我做一做看看 OK， 按住個波林下掣，按個 power 一陣間放開，跟住出到個 menu， 我睇下可唔可以掃翻清楚個畫面先。OK， 按下掣，這個下掣咧就不停 rotate 嘅。嗱，依個叫出嚟最常嘅咧，梗係個 factory reset 啦。咁但我哋今次咧就玩呢、這個。下低嗰個 BP test 呢一個，然之後撳窩輪嘅上掣進入去 boot 機程式。不如大家一齊睇睇 Moto 好靚嘅 boot 機畫面啦。雖然就冇聲，但係呢個畫面咧百看不厭。你會唔會來不來入 boot 機睇睇佢咧？好啦。出好機啦，好快脆。嗱，咁我哋可以咧就係、是、入去裏邊，佢未雖然未起曬身啊，我哋可以睇睇喺 program 裏邊。原來 program 乜裏邊咧？咁今次 boot 機咧，佢就會自動更新咗呢一個。做一次對焦先。OK， 就係一個 CQA test， 係頭先個方法 boot 機，佢就會自動起身噶啦。再 reboot 佢就冇咗。咁我哋進入呢個 program。OK， 看看這個界面，第一個現在呢這裡就有很多 testing 了。例如我們可以做一些、譬如說 display 啦、哎、這個不是 display， display pattern testing， 譬如說我可以請一些暗淡的 color 啦，如此這般，那就有很多、不同的 testing， 你可以慢慢在裡面試去裡面不同的 testing 方法，有藍牙，有相機啊咁樣。
好啦，呢、這個就係個 security test， 出翻去。除咗呢一個咁嘅工具之外咧，其實咧佢仲有一啲另外工具嘅，例如咧係方便嘅，我哋仲可以入去裏邊睇睇，有一個喺設定裏邊咧顯示部分有一個叫做即時反應顯示喎，呢個咩嚟嘅咧？入咗去操作嗱，下一步佢話睇唔到我樣喎，睇唔睇到啊？誒、欸、睇到啦，離開睇唔到喎、啊。睇到啦，嗱，佢就認一個人樣嘅，我哋做乜啦？就係話，當你譬如話你睇網頁啊嗰陣時咧，你知道網頁部機佢認到你個樣，咁佢就會唔會熄個 screen 嘅？咁變離開咗之後咧，或者你熄個機咧，佢先要好快咁樣熄咗 screen， 好方便喎、啊，佢唔會容易個貪踎啦。除咗呢個動作之外咧，佢其實內置有一個 hidden menu 嘅，我哋可以利用一個 program 叫做 Quick Shortcut Maker。你可以在 Google Pay download， 然之後入去咧，入翻廠家嗰、那個CPU 嗰個廠家 QUALCOMM Qualcomm， 原來有個 hidden menu 啊 ，Qualcomm 嘅 setting 嘅喎，有兩個俾你揀，揀第一個，然之後創建，做咗個 shortcut 之後咧，佢就會喺個 desktop 度咧出咗呢一個咁嘅 icon 啦，我哋可以撳入去睇睇。嗱，原來咧 ，Qualcomm 咧有好多 setting 喺度嘅，好多嘅噃。咁點樣 set 法咧？我都未摸得清楚，不過可以慢慢睇下啲廠家 setting。OK， 而家 Google 嚟呢個 Moto X 二代嚟講咧，佢一啲 hidden 我揾得到嘅咧，都係呢一啲咁嘅比較新式嘅今次二代能夠做到嘅測試功能。多謝各位。